都想補充翻少少整頭髮嗰部分嘅。咁你個啡色黏土攞咗出嚟之後，可以將佢平均先分佢做3份先，然後將每一份都分成10粒波波，咁就會比較容易分成30粒啦。咁好啦，到要搓波波搓好晒，我哋要組件嘅時候呢，先係連咗第一行先。咁所以第一粒波波就係愛嚟做個中間位啦，可以睇住紅色嗰一點去黐佢，咁樣啦。咁因為咧而家嗰個黏土仲係濕潤嘅，咁所以咧你基本上一黐落去咧，輕輕壓下佢咧，佢已經黐住咗噶啦，一陣間就會黐住咗噶啦。咁好啦，咁跟住黐完第一行，然後就黐第二行，一路黐上去。咁因為咧嗰個黏土仍然好濕潤啦，咁所以咧佢就好容易會黏實嘅。但係萬一你真係趕唔切，好快咁樣黐晒咁多個波波，某啲波波你覺得已經乾咗咧，唔係好黐咧，咁先至用膠水去幫手黐。咁膠水咧，你打開咗之後咧，一支全新嘅膠水咧，其實係要剪口嘅。咁剪咗之後，你而家就見到佢會出嚟啦，啲膠水。咁你就可以咧點啲落去，然後先至再繼續黐佢咯，就係咁樣啦。